呢個咧就係嗰個瓷磚啦，咁啊有歷史噶，咁啊當年咧就二戰嘅戰火嘅時候轟炸過啦，咁啊大火嚟咯喎，咁啊發現冇，居然間冇燒到呢一個瓷磚，非常之犀利啊！可以見到你每一個，唔係個個都係皇帝嚟㗎，咁樣咧就呢個啦，比如話有個名㗎，呢個名咧就 Conrad Rose 啊。咁啊，呢個就係當時嘅薩克遜國王啊。咁啊，佢將啲偉大嘅國王咧，都會畫咗喺呢一個壁畫上邊嘅。咁由於當時咧就嘅技術就唔係話十分之先進啦，咁佢就要一層一層咁樣黑白咁塗上油顏色嘅。咁啊，每30年咧都會重新畫一次嘅。咁就一直都保存到現今為止。大家嚟呢度睇咧，就德累斯頓咧就嚟呢度睇呢一個壁畫啦。呢個係 Meissen 嘅瓷磚，係用當地嘅瓷磚一塊一塊咁樣貼咗落去，非常之厲害。